好，嗱，我哋而家跟住咧就講一個咩字咧，就係意啦。咦，意字，嘟嘅意字。嗱，意字舊時又點寫咧？原來舊時嘅意字咧就咁寫嘅喎，嘟嘟，就有個人仔喺度，嘟嘟，跟住咧咁樣嘟嘟，有個聲音 ，and again 由心而發嘅喎。好啦，咁其實呢一個字係咩字嚟嘅咧？嘅意思係乜嘢咧？係咪？哦，原來呢一個部分咧，呢個部分咧係咁嘅喎。原來係喺古文字金文嘅時候咧就係咁嘅。其實又係代表乜嘢咧？哇！原來小算嘅時候咧就變咗咁啦。OK， 好，最後變咗乜嘢啊？原來變咗係音咁解，個音字。OK， 咁即係話嗰個意嘅意思係咩咧？個音字嘅意思係咩咧？音咧就話生於心，有志於外為之音，即係喺你個心裏邊諗到啲咩，你個發個聲出嚟就變咗個音啦。咁所以呢個意啊，呢個意呢個字咧 ，OK。即係亦都有一個含義啦，就係話你心裏邊諗啲乜嘢嘢啦，你個可以講意向啦。Made with Doodlecast Pro.